10萬蚊咧，我哋講開二手車嘅選擇梗係多啦。你要棍波，要 JDM， 要歐洲組，要快嘅，全部都有。但係若果你有新車情意結，你有咩選擇咧？早排咧你都可能可以揀下嗰啲咩50啊嗰啲嘅。咁但係嗰啲咧兩門車。如果你一架5門嘅揭背車，真係坐到4個人，有咩選擇咧？嗱。學佢哋個口號話齋，新能源新街坊。呢個新街坊係邊個咧？就係 Leapmotor 嘅 T03啊！但係實不相瞞咧，喺我 move on 之前咧，我有個 confession 要講嘅，就係我本身對佢呢個樣咧係有啲保留嘅。我就咁擸下眼，我以為佢係大陸嗰啲老頭來，因為佢高高瘦瘦、眼大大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咧，呢一架車係一架正正經經純電嘅出牌車嚟嘅。佢嚟到香港99,000蚊，標榜超高性價比，究竟啊係咪真係咁睇得又打得又有性價比咧？嗱，我哋而家即刻上路試一試，睇下呢架車揸起上嚟對唔對得住佢嘅價錢啦！各位觀眾，我其實好少可對啲國產嘅電動車係咁好有期待嘅。咁其實點解會對架咁樣嘅車仔咁期待呢？因為震撼價，全新一架電車99000起，呢一個係都好耐冇見嘅一個價位嚟嘅啦。呢一部車係一部正正經經5門揭背。咁其實我印象中對上一次有嘅呢個價位嘅車，我諗應該已經係要數到去 Kia Morning 啦。Kia Morning 都仲要可能係講緊10零年前先做到呢個價位。咁所以嚟到2025年，突然間會有一架99000嘅車，真係令我好好奇，究竟會俾到咩質素我呢？上個禮拜零跑個 showroom 開嘅時候呢，我有見過實物嘅。我對佢個外觀呢，一開頭係好有保留，我覺得佢個樣呢係有幾分似嗰啲老頭樂，有少少令我懷疑，呢個車係咪正經車嚟㗎？啊，係咪又係嗰啲補貼嘅車啊？我覺得呢個只係純粹係佢個外觀高高瘦瘦咁樣，眼大大溜溜咁樣呢，係誤導咗我，因為到見到真車嘅時候，不論係閂門上去架車，見到佢啲內籠嘅用料啊，嗰啲做工咧，其實係正正經經嘅一架入門車仔嚟嘅喎。咁當然佢唔係國色天香，唔係咩美酒佳肴啦，係咪先？佢個內籠99000蚊，我唔 expect 佢俾咩 Napa 皮，唔好搞咁多嘢添。最好即係扎扎實實一架車。喺我同佢相處喺個 showroom 度相處咗，我諗10分8分鐘。嗰個俾我觀感係好好嘅，之後我就再上網睇下零跑呢間公司係咩來頭咧，因為其實我有聽過 Leapmotor， 咁又聽到話咩 Stellantis 啦，外國嘅 Stellantis 集團佢哋買咗佢20% 股份，外資企業係對佢有信心，佢先會入股啦。咁同埋又知佢有拎去歐洲賣啦。咁其實各樣好多利好消息令到呢架車嗰個形象係幾正面嘅。咁當然揸起上嚟係點又另一回事啦。始終呢啲嘢真係要親身揸上手，上路試一次，你先知係咩料嘅。咁簡單話俾你聽，佢嘅尺寸係幾多啦？其實3米6長，3米6長咧係同我嘅 Echo 差唔多嘅啫。咁空間感咧，我覺得呢架車好似稍為窄啲嘅比我嘅 Echo， 咁但係佢個定位好清晰，就話俾你聽佢係一架城市代步小車。而歐洲人又好，英國人又好，其實佢哋係好需要呢個價位嘅入門車嘅。喺歐洲市場，佢哋最常見或者最平嘅電車，可能就係嗰架 Dacia Spring。Dacia Spring 咧，其實都好似係東風雷諾佢哋去做嘅，之後再出口。我唔知歐洲嗰啲係咪喺羅馬尼亞做啦，咁但係佢哋係有架咁樣嘅車嘅。咁呢一架就係對標嗰個級數嘅車。有趣嘅係咧，呢一部車啊 Leapmotor T03 呢部車咧，佢喺歐洲咧固然係有佢嘅歐盟規格啦。最值得一提嘅就係佢喺歐洲賣嗰啲版本咧，唔係中國製嘅，嗰啲車咧喺 Fiat 500以前波蘭嗰個廠房度做。嗰個廠房咧就即係當年Ford Car 啦、Ford KA 啦，同埋叫做新 Fiat 500嘅第一批咧，嗰個廠房度做，就正正就係印證咗 Stellantis 入股之後佢哋兩個千絲萬縷嘅關係。咁其實 Leapmotor呢間車廠咧，我都幾 amaze 嘅，因為個個都擔心，哇咁多
咁多大陸牌子，群魔亂舞嚟到香港嚇，有幾多個真係真正做車㗎？有幾多係攞嚟呃錢呃補貼？咁但係呢一個車廠啊 Leapmotor 咧，其實佢係少有地賺錢嘅中國新能源公司。點解佢喺咁樣內捲到七彩嘅情況底下都賺到錢呢？呢個就同佢哋嗰個策略好有關係，因為佢哋呢間公司咧係標榜全域自主研發呢啲咁樣嘅 term， 全域自主研發即係點啊？個個都話自己自主研發㗎啦。咁其實就係架車嘅三電系統啦、電池摩打。之後車機又好，嗰啲主動式安全系統又好，就連車頭燈啊、呢張凳啊，呢啲咁樣嘅零部件咧，都係佢哋自己集團去做嘅。咁其實 Leapmotor 佢呢間公司都唔算話好舊，佢冇一間真係舊式嘅車廠去做背書嘅，佢係一間大概好似15年創立嘅公司啦。咁其實慢慢揼石仔揼翻嚟啦。佢正係因為主要嘅零部件都係佢哋自家研發、自家做，咁所以佢哋不論喺嗰個供貨啊、對架車個匹配性嗰方面咧，係有好高嘅自主權嘅。好多嗰啲車廠都係喺同一間 OEM 嘅零件製造商度攞翻嚟，好多時都唔使有咩造車經驗就已經砌到架車。咁但係呢間公司嘅老闆阿朱總好似係朱光明嚟叫做，佢本身係一個工程師弟嚟嘅，佢係好中意鑽研技術嘅人。咁所以佢做嘅車咧，對技術方面係有一定嘅追求。言歸正傳啦，講翻呢架99000嘅 T03揸起上嚟如何咧？俾我個感覺，呢架車係正經車嚟。點解成日咁強調正經車咧？因為我揸嗰啲唔係好正經嘅平價大陸電車，嗰個質感又好，底盤質感係幾冇水準鞋。如果你話落重 brake， 完全冇呢種咁 linear 嘅腳感嘅，有少少唔夠收咧，啲彎路啊、軚感嗰啲嘢完全一塌糊塗。咁但係呢架車 so far 俾我嘅感覺，佢唔係一架 engaging 嘅車㗎啦。講真係一個代步車，但係佢俾我嘅感覺係妥當，同埋嗰啲力水係恰到好處啦。講真，呢架車而家95匹啦。峰值扭力158個 Newton meter， 呢啲咁樣嘅參考數值咧，其實你相當於一部1500嘅油車。咁好多人都話98匹一個電車得唔得啊？因為大家都要記得啦，啲電車其實成日都係好重嘅，喐啲都可能噸6起嘅。咁但係呢一架應該係我有史以嚟揸過最輕嘅一部電車，1100幾 kilo 嘅啫。1100幾 kilo 咧，真係同一架汽油嘅 Fit 仔啊、Jazz 啊，而家啲 Yaris 都可能重過去啦，而家。咁上下重，咁所以你話呢個馬力、呢個峰值扭力揸起上嚟夠唔夠咧？哪怕而家用嘅 Eco Mode 咧，其實喺香港嘅合法限速度行係一啲問題都冇嘅，幾好喎嚇，估佢唔到。咁而家我哋用 Standard 啦試下。嗱，咁70打後嗰啲加速力咧，其實就削弱啲㗎啦。但係你話係咪好差又唔係？如果你真係城市通勤用咧，呢架車係啱數，同埋我幾中意個 regen 都幾自然。我一上手就已經 get 到佢想點啦。咁當然佢始終重心相對高啦，咁同埋佢用窄胎165嘅胎嘅啫，入彎都唔可以太急激嘅。佢嘅過彎極限，我相信係有限嘅啫。咁但係咯，我諗佢頭70公里係加速快嘅。我睇翻佢官方數字啦，0至50係5秒。咁其實如果你話市區燈位起步嗰啲咧係爽嘅，架車係有力嘅。咁但係你話要長期行高速咧，我相信佢個耗電量就會又扯翻高啦。咁同埋你會覺得力水開始放緩啦。咁我覺得佢係冇一個90幾匹嘅油車嘅尾段加速咁好啦。咁但係城市小車就 fair enough。同埋儘管佢亦比較高啦，我幾欣賞佢個底盤，其實唔算話好撈舊、好鬆散。佢個馬步都尚算穩嘅。你要記住佢行緊165胎啊，其實佢嗰個 contact patch 係好細，但係行好似丁九呢啲啦，成日有啲渠蓋彈嚟彈去嘅，佢冇話個行車軌跡走得太偏。咁所以呢樣嘢又係幾好嘅，同埋
佢嘅 equipment 又係齊得離譜嘅。呢架車係已經有齊晒 Adaptive Cruise L2 輔助駕駛嘅 Blind Spot Assist 佢有嘅，但係佢唔喺個倒後鏡度，佢喺呢個 mon 仔度顯示俾你。咁啊之後有 Driving Mode 啦，呢樣又係估佢唔到嘅，連軚盤嘅重量有得校啦 ，Auto Hold 啦，自動頭燈。喂大佬，99000，你仲想去點啊？真係，仲要佢有個鏡頭咧係 mon 住你嗰個有冇分心嘅。咁其實點解咁平嘅車都會有呢啲好似咁名貴嘅Driving Assist 咧？其實呢個又係同佢間公司背景有關啊。因為 Leapmotor 朱總最起家就唔係做車，就係做呢啲咁樣嘅電子鏡頭啊 sensor 嘅。所以正就係因為佢哋專係做開呢樣嘢咧，咁所以其實要將呢啲咁樣嘅資源去下放到，哪怕係 T 能收佢哋最平嗰架車咧，個問題都不大，成本都係有限嘅對佢哋嚟講。咁所以佢哋係可以好容易堆到架車好多配置俾你，個價錢亦都唔需要太貴。咁啊，仲要安全方面，雖然未經過嗰啲咩歐盟測試啦，咁但係呢架車座底有6個氣袋嘅。以我所知，國內版係得2個氣袋嘅啫，所以出口嗰啲呢啲咩 Leapmotor咧，其實嗰個 spec 係會比起國內版咧係再齊啲嘅。佢有冇好典型嚟到香港就賣到好似係揾人笨柒咁樣嗰種咁樣嘅感覺咧？呢架車冇，我覺得對得住天地良心。咁即係喺大陸呢架車，我印象中好似賣5-6萬蚊啦，5-6萬蚊如果仲要齋過而家咁樣嘅時候，咁嚟到香港先賣99000，你中意仲想去點啊？你唔中意佢個樣一件事，但係事實上佢係一架正經質素係幾好嘅車嚟。我知道似咩啦？如果咁入門嘅電車咧，我對有啲印象就係雷諾嘅 Zoe 啊。以前嗰架雷諾 Zoe 個內籠 layout 其實係同佢有啲似嘅。咁不過呢架車再 compact 少少啦，我覺得用料係差唔多 level 嘅嘢，唔算話特別精美，但係99000呢個係絕對係一個有諗過度過有 cared for 嘅產品嚟嘅，唔係一個攞嚟呃補貼烏呃飯食嘅嘢嚟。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好擔心而家我買一個好平嘅大陸電車，新車冇得頂舊車冇得整嘅，尤其是海龍王個 friend。大家都知啦，零件都冇啦而家。咁但係呢一個牌子佢嗰個 background 所承諾嘅嘢，我覺得係穩陣嘅。同埋佢嘅質素，我覺得係 fair 嘅。不過我係嫌佢個冷氣有少少唔夠凍，因為呢個我覺得可能即係同大陸佢哋自己本身啲空調唔係開得好凍有關，成日咧你坐滴滴咧嗰啲冷氣都唔係話好凍。呢樣嘢佢開大風少少啦嚇，但係暫時嚟講，我覺得呢架車 to be fair 係幾好揸嘅，即係攞嚟代下步啊。你可能住錦繡花園，揸架車去元朗大橋街市買餸，住大埔落大埔買餸，其實我覺得 OK 嘅喎。嗱不過要 point out 一樣嘢就係你同乘客位嗰個距離咧係比較近嘅，係好似揸架 K 卡咁嘅闊度啦。軚盤係實體制，同埋嗰啲實體制係好傳統嘅。雖然佢唔係一個傳統嘅車企啦，但係佢嗰啲擺位咧係你 expect 會擺到嘅地方啦。Cruise Control 呢邊，電話音量呢一邊，咁仲要係佢某程度上都係控制到呢個 mon 嘅少少功能，咁所以係幾好嘅。同埋側鏡啊，係一個實體制，去有粒掣喺度校佢嗰個角度啊。方位啦，同埋係4個電槍掣，4個電槍掣，4個電槍掣。點解要強調3次？就係因為我早排試咗100零萬嘅車，佢得2個電槍掣，仲要撳一粒掣去控制埋後面個窗，呢個又係好離譜嘅。咁但係佢呢啲嘅車冇因為平而犧牲到啲好基本嘅嘢。我覺得佢99000佢拿捏得好嘅就係我一個正常人對一架車嘅要求。佢係完全滿足得到，開車着車有一粒 start stop 掣啊，較鏡有粒實體掣，窗4隻窗俾4個掣你，死火燈掣呢個位，音量掣呢度 ，cruise control 呢度。喂，車就係應該係咁樣噶嘛，好似呢個簾咁樣，即係呢個咁嘅天窗，呢個天窗99000就冇啦，你要加5000蚊，5000蚊就俾個天窗你，再俾埋條合金鈴你，4條合金鈴唔係1條。
不過天窗你咁平嘅車，你係咪 expect 佢啊又冇簾啊？唔係啊，佢有簾㗎，佢有簾用㗎，唔係 forever cheap 啊，唔係曹永簾啊，係真係太陽簾嚟㗎呢個，係仲要電動，仲要喺個 mon 度係可以校唔知幾多個 percent 嘅開關。咁呢啲嘢雖然唔係咩好高科技嘅嘢，但係99000起啊！呢個誠意我覺得係足嘅。呢樣嘢係令我感動嘅。雖然我唔會愛上呢架車，但我欣賞佢嘅誠意，同埋我欣賞佢冇當香港人係水魚先啦。即係呢架車實實在在係一架行得走得、質素穩定、揸落去正正常常，唔會你覺得話好危險、好唔自在嘅架車。我應該揸落去同我揸個大部分大路車廠出嘅車仔係大同小異嘅。不過佢嗰個懸掛咧，即係我唔建議大家揸得太快，始終佢 contact patch 細，再加上有少少車身高咧，有少少彈跳嘅時候咧，可能會有少少冇咁定。但係個 turning circle 呢啲幾好，同埋我幾中意佢個波棍。屌，仲有後拍鏡添，你即係過唔過分啲啊？使唔使啊？哇！真係好耐都冇試過一架10萬蚊嘅新車，10萬蚊二手車我哋試得多啦。咁其實作為一架99000嘅新車，我對有咩期望咧？做工紮實啦，正正經經啦，唔好鬆鬆散散啦。咁其實我嘅要求，你話係咪好高咧？都唔算話好高嘅。講緊99000，你可以要求到啲乜嘢？More like 係佢 define 咗99000，2025年可以俾到啲咩嚟？因為我哋好耐都冇見過一個呢個價位嘅車啦。咁如果我哋同對上一架99000嘅新車比，可能係 Kia Morning 咁樣比咧，呢架車其實都係拍得住，同埋我覺得用料做工啲嘢都係拍得住天地良心嘅。咁但係作為一架5門揭背車，佢有5隻門，就梗係有後座啦，有後座就梗係要試下啦。咁後座其實合唔合格咧？我哋試嚟睇下。一上到嚟閂門嘅話幾紮實。講真，咁細架車3.6米，同 Echo 差唔多，我唔會 expect 佢空間話真係認真大啦。咁事實上空間都唔係話真係認真大。老實 Echo 闊落少少。咁但係咧叫做 headroom 高。headroom 多，咁其實我覺得佢聰明嘅，特登做高啲架車咧，等你 headroom 冇得好投訴。腳位嘅話，都叫做有1個拳頭位，咁腳底都叫有少少位啦。咁當然唔算話真係好闊落好舒服嘅。咁同埋呢一架係 strict 4-seater 嚟嘅，中間呢個唔係位嚟嘅。咁如果你話2個大份嘅人咁坐後面，其實都係可以嘅。咁其實我想同大家講下呢架車有幾樣嘢我係幾中意啦。由於呢架嘅係叫做加咗 option 啦，有合金鈴，有天幕頂，亦都有一個實體太陽簾。呢個係我覺得係先學嘢啊，唔該。天幕頂即係俾個太陽簾，你係好應該嘅。咁之後佢個內籠嘅用料咧，好似呢啲咁嘅布質材料咧，唔係話好滑手啊，好親膚咁樣嘅感覺啦。但係其實歐洲小車好多時都係呢一種咁樣嘅 cloth interior。咁我覺得其實仲好，唔好俾嗰啲咩 PVC 懶係扮皮嗰啲咁嘅物料你。咁同埋都叫做有少少紋路。咁我都覺得有少少心思啦。同埋我比較中意係佢前面咧呢個手即係扶手呢個位咧，都係有 cloth 嘅包覆嘅。咁摸落去唔會好膠啊，好硬刮刮啊，鞋石咁樣。咁呢啲位我覺得有誠意嘅喎。咁當然啦，後座多 panel 佢就冇俾到你啦。咁其實亦都冇乜即係冇乜一個好必要咁樣做。咁但係隻電窗咧係上落都係 full auto 嘅 ，full auto 即係我撳一下佢自己落晒上翻去，自己上晒去。咁呢個價位4隻電窗都係咁樣，又係一個 big bonus 嚟嘅。咁當然好多人都唔會留意呢啲咩 point 咧，係我先會同你講嘅啫。咁但係後排咩 pocket 就冇啦，插電位都冇啦。不過杯架有一個，呢個杯架同 Echo 又好似又係咁樣嘅擺位嘅。咁多邊咧都有。咁呢度咧有一個擺到水樽、銀包嘅 door pocket。咁作為一架小車，我覺得 fair enough 啦。咁你話同好似Honda Fit 啊呢 Jazz 咁樣嘅比 Jazz 就比佢闊落得多。咁但係佢哋嘅價錢都好大，都爭咗幾廿個%。咁所以係咯，呢架車個內籠我覺得係
good enough 同埋 fair。不過要值得一提就係呢架車咧，佢個車機都幾流暢啦，但係佢係冇 Apple CarPlay 住嘅。咁啊都係等待你遲啲想佢會想 update 翻有一個可能有 phone mirroring 嘅功能俾佢。咁呢一個扣少少分，但係我欣賞佢係有嘗試去諗方法去提供翻俾大家。咁但係呢一刻未有。咁我哋睇埋個尾箱啦，咁細架車。咁其實咁細架車咧，佢個尾箱空間自不然都唔會大得去邊㗎啦。事實上真係唔係好大，極強量係叫佢擺咗個篋咯。但係由於佢個靠背係會斜斜地咧，其實係會相對頂頂地。咁但係你話攞嚟買下餸啊，車下小朋友擺下個書包仔，咁當然冇問題啦。咁同埋呢架車由於佢咁平嘅關係咧，佢嗰個張凳嘅摺疊方法亦都唔會有4/6分佈啊、2/4/2分佈啊。4/4分佈唔係2/4/2分佈，4/4分佈啲咁樣嘅 set up 㗎啦，佢就一件過，咁樣分屏，咁樣，咁你話攞嚟搬下嘢 OK 嘅，咁但係始終咁細架車，唔好 expect 佢做太多嘢啦，OK 啦，不過不失。咁講真，9萬9蚊，你仲想佢點啫？係咪先？俾埋電尾門你好唔好？咁梗係好啦。咁但係事實上呢架車我計算過。佢嘅利潤其實真係好低好低，我甚至乎問過佢哋嘅 GM， 喂，呢架車其實你有冇錢賺㗎？佢話冇啊，當打廣告費。其實的確係嘅，9萬9蚊一架全新車，我覺得對於一個好似 Leapmotor 啲咁嘅新牌子嚟講，嚟香港最好就梗係用呢一個咁樣嘅方法去吸引人哋，去令人哋認識佢，甚至乎肯聆聽下佢，或者想見下佢一面啦。咁你話呢架車其實喺香港會唔會好大賣咧？難講，因為其實香港呢個價位嘅車仔都係好似近期嗰啲納米啊、50啊，先叫做係開到呢個價位。咁但係呢一架車真真正正打穿咗10萬蚊呢個咁樣嘅司令咧，我覺得係值得一讚嘅。咁同埋叫做係重新定義咗一架10萬蚊內嘅車應該係俾咩質素你。咁我覺得呢一個將會係未來嗰幾年一個好好嘅 benchmark。雖然佢唔係用最新嘅科技，但係佢要有嘅嘢、應有嘅嘢、應有都盡有。觀眾們，唔知你又點睇呢部 Leapmotor 嘅 T03咧？如果住大西北諗住買餸車代步嘅你會揀一個二手車定係揀佢咧？留言俾我哋知啊！除咗 like 同 subscribe， 就當然仲有撳埋個鐘仔添啦！喂，仲要記得 share 埋俾朋友喎。